但我係 Wildy 好識影評，今日講下咧《獵殺 The Fire Raven》。咁其實我係因着咧默殺而入場嘅，即係我自己覺得默殺嗰個當中嘅懸疑感啊，或者當中嘅恐怖感咧，我都覺得合格嘅，即係唔係話係上佳之作，但係都唔係太差。咁我因着默殺而入場，但我覺得今次咧就有啲似係想翻炒翻咧默殺嘅成功元素嘅，起碼個班底都係完全係默殺嘅班底啦。但係因為佢重複嗰個元素咧，又唔可以再創神話啦，非常可惜。大陸咧係受呢一套嘅個票房唔差，咁但係我覺得香港嚟講未必受喎。咁依家大馬導演咧何文利嘅嚇，咁啊明顯係合拍片嚟嘅。咁其實佢重複嗰個橋段公式咧，都係替阿女報仇曳啲咯。但係你上次已經係替阿女報仇㗎啦，今次又嚟一劑。同埋最慘就係咧，今次咧佢嗰個好似太有野心，佢放咗唔同嘅元素落去嚇，但係你將中菜、西菜、意大利菜、日本菜抌晒落去，佢諗住觀眾嚟自五湖四海啊嘛，抌晒落去點都可以滿足到你哋嘅要求，咁啊死啦！你炒出嚟嘅嘢四不像，呢個係最大嘅問題咯。咁如果你問我分數嚟講咧，我自己評咧仲低過頭先個 Dust Bunny 啦。Dust Bunny 咧可能有啲悶，但係依家一套咧係失焦。起碼 Dust Bunny 我都知道 ，OK 係個殺手同個細路女一齊去尋索，究竟係咪床下底有怪獸呢個故事啊？咁等到最後開估啦。咁依家呢一套咧，佢個主題咧太分散啦，或者似散彈槍咁樣，有啲係失焦嘅。咁我覺得先讚後彈啦，但我只可以俾到4分，甚至應該係3分添嘅，因為個故事越長，揾到個問題越多。本身我諗住，我冇瞓到覺，俾4分你啦。咁點越睇越唔對路嘅，到最後，咁我變到3分。點解咧？就係頭先失焦嗰樣嘢。嗱，首先讚後彈先，讚係咩咧？視覺同埋場景係落足本嘅，即係我都話可以係似 Dust Rabbit 咁樣樣。某程度咧，佢有啲美術做得好靚，甚至再盡啲，我相信佢都抌本嘅有啲似係風林火山咁樣，靚就靚啦。但係個故事咧好鬆散下喎，我可以話咧佢個硬體嘅表現咧係高水準嘅，但係嗰個軟體嘅方面啊，可能嗰個節奏啦，個主線嘅故事啦，中心思想咧係 miss 咗。最緊要好似杜 Sir 話齋就個中心思想，你話係復仇嘅 OK， 但係佢角色嘅復仇抌晒落去咧就好亂。我應該會講解下點解。咁但係依家先讚啊嘛，視覺效果啦，講下地下城，我覺得 OK 靚嘅。高樓大廈咧，佢都有少少未來風，即係好大屏幕 CG billboard 咁樣咧，個 CG 都 OK 嘅。火車爆炸、大意外咁嗰啲咧，佢都俾足你嘅。咁但係可惜就係呢啲嘢都睇過啦，咁就唔係好有新意嚇。最慘就帶唔出個氣氛，都係頭先話齋咯，即係風林火山咁樣樣，靚係靚啦。咁但係個故事咧就真係強差人意咗啲啊！另一樣讚嘅就係咧，佢主演嘅陣容咧，其實都真係賞心悅目嘅。咁你用親佢都係靚女嚟嘅。咁男主角係靚仔啦，彭昱暢啦，同埋張鈞甯啊靚女啦。張鈞甯係做佢家姐啦。咁黃曉明你唔好理佢有冇執過，咁總之都係幾靚仔啊。咁呢個默殺嘅成功組合咧，佢再一次翻炒啦。咁頭先我講咗個成功元素嘅公式，佢都再翻炒。咁某程度我覺得會係悶咗啲嘅咁但係演技同埋顏值係一個保證啦。即係起碼唔會睇得礙眼先啦，起碼揾靚仔靚女啊。另一方面咧，我點解會睇呢一套咧？擺到明係3級片。咁我覺得個3級個畫面咧，即係 close up 個傷口啊，或者裏面有斷指啊，可能有斷頭啊、斷肢啊、穿頭啊，咁啊所以3級啦。等等個方面咧，個血量咧，我覺得表達得都 OK 幾好嘅。咁佢最後 disco 啲大開殺戒嗰啲嘅畫面咧，我都覺得都唔錯嘅。但係咪去到好似話啲影評講到係咪暴力美學咧？就絕對唔係嘅。即係喺我角度，暴力美學咧，你起碼真係要有種靚舉個例子 ，Kill Bill 咁樣揮刀灑血喺雪白嘅雪地上面咧，灑上血色咁樣，呢個就係凄美啊嘛！呢個真係暴力美學啊嘛。另一方面個暴力美學咧，應該係將個主題帶出嚟嘅可能你話終於手印到個仇人啊！慢慢篤把刀入去，慢慢等佢痛，等佢叫咁樣先至一泄心頭之恨啊嘛！個暴力美學咁，但係呢一方面我覺得係非常缺陷嘅，所以我唔覺得呢套係有任何嘅暴力美學咯。咁但係個暴力感咧，或者一個 close up 傷口嗰個嘅視覺特效咧係好唔錯嘅。最後咧，故事裏邊都牽涉到有啲係政治黑幕㗎即係可能即係權貴即係色欲橫流咁樣啦，專搞妹妹仔啦，大鹹濕
或者有啲係自編自導俾人刺殺谷選票呢啲呢，係老土啲㗎啦，但係都叫做話個故事唔算係太直線咯，但係都唔係好懸疑啊，咁就係個問題啦。開始彈啊，因為要引例子啊，因為我彈好多，即係引好多例子啦。唔想聽咧就唔好入嚟聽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咧，佢片尾咧有個警告啊，就係話嗱，大家唔好做 vigilantes 啊，私刑係唔啱㗎。我哋當我哋觀眾白痴啊，你邊有電影咁樣㗎？咁冇辦法啦，佢即係變咗一套教育電影咁樣咯。驚死你睇咗咧，你就會變咗做 vigilantes，即係私下做英雄嚇，警惡懲奸，咁唔啱㗎嚇。你即係當係低能嘅一個3級片嚟㗎嘛，大家成年人知㗎啦。咁你用咗啲咁家長式嘅表達，我覺得係得啖笑啊！最後係咪啊？有啲似孤注一擲咁樣咯。你變咗教育電視嘅時候，即係超脫離現實，邊好睇㗎？咁如果你即係掌握事實嘅時候咧，你會明白咩叫脫離現實啊！仲有一個劇本係好斷裂啊，好散彈槍。咁頭先我講咗啦，個導演可能好有野心咧，將唔同嘅元素、唔同嘅菜式炒埋一碟，咁你最後變咗四不像啊！我慢慢解釋舉啲例子，點樣四不像法。譬如話咧，男主角咁樣咧，佢開頭出場嘅時候咧，俾我感覺咧有啲係日式咁樣日系風格嘅小丑咁樣，但係我覺得唔好笑。咁之後咧，佢有啲查案嘅風格，佢又幫家姐係警察啊嘛，幫家姐查案咧，就有啲似金田一咁，係啊，有啲似㗎。有啲時候咧，又變咗佢嘅柯南咁樣低能嗰啲啊嘛，有法寶啊嘛，柯南。眼鏡啊，咩麻醉針啊，嗰個超勁嘅踢波咁樣，一嘢整暈人嗰啲咧，佢都有嘅法寶嘅，一下咁樣咯。咁我唔講咁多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佢呢啲嘢都冇善用到，亦都唔可以將個故事氣氛升華嘅。咁我會覺得好奇怪咯。最後咧，佢只係一個平平無奇嘅青年人啫。咁你由開頭嘅小丑啦、金田一啦、柯南啦，又最後一個平平無奇嘅青年人咧，咁呢個定位係好奇怪，亦都極其混亂嘅，呢個角色嘅設定咧，見得極其混亂啊！所以我建議就係咧，一係你係選定一條路，一種角色，金田一就金田一，柯南就柯南，或者你係福爾摩斯同阿華生咁就福爾摩斯同華生啦，唔好搞咁多嘢。你而家越搞越亂，將個角色跳嚟跳去嘅時候咧，咁個角色定位就會變得好奇怪。就算知你想講乜咧，但係講啲嘢又真係太普通平平無奇嘅時候就唔好睇。你係3級片嚟㗎嘛，係咪啊？雖然有血腥，但係故事普通嘅時候就變得好普通咯喎。咁家姐都有咁嘅問題㗎。咁家姐好似導演嗰啲咧唔記得咗，佢係一個普通嘅女警啫喎。我陣間再補充呢一點嚇。佢有個角色咧，突然間轉一轉咧，有啲好奇怪嘅，變得好似係芭蕾殺機咁樣咯。另一方面咧就係斷裂嘅場組或者世界觀啊。即係譬如你話地下城講咩咧？佢會講到要收取個地下城嘅空氣費啊。咁個問題就有啲似 Total Recall 咁樣，即係 Total Recall 嘅設定就係咧，火星裏邊咧你要吸收空氣咩？你火星裏邊冇空氣噶嘛？你要吸空氣咩？要收費。你唔俾錢就冇空氣你吸嚇。即係唔俾錢，你呼吸都係罪咁樣啦。咁但係你個地下城有咁嘅設定係，咁有啲人就要示威抗議，點解要收空氣費啊？或者空氣要交稅啊？又乘機有啲政客就冒起。咁但係係咪對個故事有好大貢獻，俾我有咁嘅氣氛咧？我又唔覺咯，因為太唔真實有好多嘢。我一陣解釋下點解唔真實啊？即係唔係話場景唔靚啊？但係當中有啲臨記嘅表現係扣分，我一陣間補充啦。但係起碼咧，你地下城收取空氣費呢樣嘢咧，你似 Total Recall 啊，對比 Total Recall 噶啦。咁你記得 Total Recall 裏邊繼續個主線好清楚噶嘛？繼續落去嗰個極權裏邊就係咁樣去欺壓人。你哋唔聽話，我閂咗個抽氣扇，你哋成班人都等死啦，等焗死啦。咁阿樂點做啊？就係誓死都要幫呢班人咧。開翻個抽氣扇啊嘛，又開又閂嘅裏邊，大家又緊張啦。咁最後其實有一個一勞永逸嘅方法嘅。咁原來咧，外星人一早咧將唔同嘅氧氣咧要儲存喺火星核心裏邊，你只要溶咗啲冰川就可以釋放氧氣。哇！成條主線幾清楚。而阿樂就揾到自己嘅身份，揾翻自己嘅記憶，又可以解救大家，成為革命英雄，係嘛？咁成個故事好清楚嘅喎。由阿樂喺慢慢恢復記憶嘅裏邊咧。越嚟越多千絲萬縷，究竟佢係革命英雄啊，定係一隻走狗啦？咁但係今次咧，
冇咗一條主線。你有個地下城，你有收稅㗎啦，咁又如何呢？最後個地下城可以可有可無咁，有冇都冇乜所謂。仲有咧，除咗對比咗 Total Recall 咧，不其然因為你係嗰個烏鴉。佢話嗰個城市裏邊咧有烏鴉節啦，咁每到烏鴉節嘅時候，啲人就要戴面具啦。咁你不期然又令我想起 V 殺嘅喎，因為咧有時啲人嗰個兇手就係戴面具殺人嘛，戴烏鴉面具殺人嚇。同一時間你講烏鴉，我又諗起 Crow 啦，大鑊嘅咁樣。Crow 係經典，我俾10分嘛嚇。V 殺其實唔差，我未出影評嚇。咁又點樣對極權嗰度？喂，但係你依家。你邊會對極權咧？係咪啊？你最多係對權貴，因為又係玩呢啲係對權貴，唔好睇嘅喎。你問心嗰句邊好睇啫？來來去去，你為咗過呢個電檢，咁你就只可以講係對權貴，得權貴鹹濕。咁公平啲，佢當中都有講到市長，又有講到黑警嘅，其實可能都算一大突破嚟㗎啦。但係令我想起啲經典嘅時候 ，V 殺同埋 Crow 嘅時候咧，因為你豬肉在前，你而家輸太多啊！咁何必要咁寫呢？第三方面呢，頭先我講咗啦，佢唔可以帶出個氣氛同埋情感。最主要就係呢，譬如佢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咧，係有一班臨記，其實大陣仗嘅好多臨記。譬如打拳嘅時候，好多人臨記啦，叫囂啦，或者係選舉嘅時候，支持乜乜支持乜乜咁樣啦。咁但係嗰班臨記好搞笑嘅，佢哋一齊打戲嘅時候呢，係同一時間嘅。你睇拳賽點會見到同一時間咁打戲㗎？你而家唔係嗰啲應援團喎，你應援嗰啲女仔梗係一齊好合拍咁跳啦，又成班麻甩佬跟住班應援啦，係咪啊？咁但係你而家睇拳賽喎，仲係地下拳喎，你一齊同一個拍子打戲，係咪好低能啊？所以成班好似寫 NPC 咁樣啦，係電腦角色冇感情㗎。尤其是我留意到咧，你拉票啊，選舉拉票啦，有啲支持某某候選人嗰啲咧。即係好似收錢嘅，真係純粹收錢，收唔足嗰隻，可能佢日薪真係好低，堅低，所以咧佢交戲嗰度係交唔足戲咧，咁嗰度係好令人哋出戲㗎。同埋有啲係情感失蹤位係咩咧？譬如子弟情，即係子弟情嗰度咧，你往往即係去到生死關頭嘅時候咧，先講翻回憶片段。又或者受害人又係咁樣嘅喎，又有啲生死關頭啦，先諗翻回憶片段。咁你成個過程嗰個嘅角色嗰個嘅鋪排啊，個人物嗰個關係同張力咧，佢可能差唔多係變咗零鋪排咯，變咗你突然間先插入嘅時候啊，我哋係冇感覺㗎，因為你個鋪陳唔夠啊嘛，咁好可惜㗎。同埋咧，有時嗰個套路咧，奸角佢背後有奸角，大佬背後又有大佬，你重重複複都係咁，但係你個故事冇加深咗層次啊嘛。咁其實上咗蔡文安，譬如黃曉明呢個角色嘅，我覺得係好嘥嘅喎，即係變咗好似一個大茄咁樣咯。咁你對個故事有乜貢獻啊？即係可能純粹係為咗反轉而反轉，好可惜㗎。咁最後咧，仲有啲反駁嘅地方係咩咧？頭先我講咗啦，個家姐好似變咗芭蕾殺機咁，好怪嘅喎。即係編劇唔記得咗個家姐係普通人嚟㗎，你可以變咗超級 kite 咁樣嘅。同埋咧，俾我感覺就係電影咧，佢後邊咧不斷加啲反轉咧，好似變咗兩個導演、兩個編劇、兩個故事咁樣，好怪喎。仲有啲反駁位係咩咧？即係着住校服嘅女學生上火車，咁屋企人送行唔奇怪嘅咩？着校服上火車做咩咧？係會有試鏡喎。咁然之後咧，屋企人又會喺學校嗰度接佢放學，呢啲好古怪喎，唔 match 嘅喎，違反常理，亦都好唔真實咯。同埋又係火車出事咧，咁你 Bullet Train 即係 Brad Pitt 嗰套已經有啦，或者日劇佢嗰個 Bullet Train Explosion 又有啦。咁但係一切嘅嘢我都睇過晒，炒埋一碟啫嘛。所以總括嚟講咧，視覺上面佢個場景係華麗嘅，啲女演員係靚嘅，但係個故事好奇怪，我真係冇感覺嘅時候咧，哇越嚟越亂嘅時候，只有俾我3分咯。如果非常分享，請 lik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